手咧慳咗足差唔多100萬嘅有餘啊 ！Hello， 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希倫大小姐，歡迎大家嚟到希倫遊灣區嘅頻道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咧就嚟到江門嘅新會啦。碧海銀湖呢一個樓盤咧，相信好多街坊對佢都係熟悉㗎啦。佢呢度嘅一手樓啦嚇。最平嘅單位，最細嘅面積109平方嘅咧，都要賣到8、7萬起嘅毛坯，大裝修咧就201萬啦。咁但係今日賴小姐會同大家分享一套呢度嘅頂級二手筍盤，係頂級二手筍盤，冇錯啦。咁係建築面積106平方嘅戶型，咁現在咧就係78萬8，業主蝕足100萬去出售呢一套單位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咁啊跟住我哋嘅鏡頭一齊去盤一盤呢一套筍盤啦。連排單位我哋係單邊位嚟嘅，邊位嘅位置我哋去一齊睇睇裏面嘅間隔。一入門呢度嘅話咧，佢會係有一個入戶嘅玄關位，咁呢度會有一個花園仔側側地嘅一個細嘅花園空間啦，亦即係我哋嘅採光位置嚟嘅。咁咧跟住咧鏡頭過到嚟咧，呢度就係前花園啦。咁我哋嘅花園呢邊嘅前提下咧，呢度係我哋嘅正花園。側花園，而呢一個位置咧，就係而家我哋109平方嗰個咧，係做咗個客房嘅位置。咁實際上呢度咧係做廚房又得，做接待客房又得。呢個空間感咧係足夠你自己嚟設計㗎啦。但係咧發展商呢度咧，其實佢係規劃咗你係做廚房嘅。咁呢個廚房係足夠大嘅啦。咁同埋咧佢個採光位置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上邊咧係我哋嘅一個露天嘅一個空間啦。咁之後嘅話咧，大家亦都可以參照翻佢一手嗰度咧係做咗個空中花園嘅嚇。咁入到嚟我哋嘅前花園呢邊就係側花園，再過翻嚟咧先至係入翻嚟我哋嘅主廳嘅。主客廳嘅話咧，係另外有一個交付嘅門㗎啦，係一個智能門鎖嚟嘅，亦即係咧我哋有2個大門嘅。咁主客廳呢邊嘅話咧，佢嗰個面積咧大概就會係26平方左右嘅一個主客廳。咁層高咧就係基本上我哋正常嘅住宅層高3米左右嘅。咁跟住咧有一個非常之大嘅玻璃門啦。咁我哋對於喺翻客廳度嚟咧睇翻前花園咧，咁其實咧係非常之好嘅一個採光啦。咁再過翻嚟咧呢邊都會有一片線玻璃嘅大嘅玻璃落地玻璃喎，咁個正對咧就會係後花園啦嚇。我哋嚟睇翻細細地嘅後花園，我哋亦都可以叫佢話係一個生活露台，亦都 OK 冇問題。做翻我哋嘅主嘅生活露台都可以嘅。咁呢個空間咧，咁啊正常翻同我哋咧係100平方左右嘅主露台嘅空間係差唔多大嘅。咁再往前行咧，我哋可以睇翻啦。咁1樓呢度咧仲會有一個客位嘅嚇。咁今日因為落雨，我哋嘅光線就會差翻少少啦，大家將就住睇啦。呢個就係客位，咁呢個咧就係樓梯口嘅一個空間感啦，大家可以設計一下咧，攞嚟做翻啲收納空間 OK 嘅。咁同時1樓咧都會有一間客房。咁1樓嘅客房咧，佢呢度咧係一個全落地玻璃窗，咁對住我哋嘅後花園同我哋嘅側花園同埋咧我哋嘅前廳花園嘅，咁空間感同埋採光感咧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佢屬於一個單邊位，所以嘅話咧，無論你喺邊間房睇出去咧，咁佢嘅光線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然後我哋再上翻嚟2樓睇睇2樓嘅格局啦。咁上到嚟2樓咧，我哋總共咧係有3個區域嘅。咁第一個咧就會係2樓有個洗手間，我哋去睇翻2樓嘅洗手間，佢嘅空間感係 OK 嘅，比較夠嘅。咁啊，乾濕分區肯定係有㗎啦。咁同埋一個比較高嘅一個活動窗嚟嘅嚇。咁再過翻嚟咧，呢度會有一間客房。咁呢間客房嘅話咧，佢都係一個落地嘅玻璃窗嘅。咁同我哋1樓嘅客房咧，其實佢個間隔係一樣嘅，同埋景觀性、採光性都係一樣。咁2樓咧會光線會更加之好啲啦，我哋去睇翻嚇。最後睇翻主人房，主人房呢邊嘅話咧，佢會連通咗第一會有一個衣帽間嘅空間嚇，呢度一個衣帽間嘅空間。咁第二過翻嚟呢度咧係一個比較大嘅個臥室區，一張1.8米嘅雙人床嚇。咁跟住咧呢度咧會有一個露台嘅。咁主人房呢度有個露台啦，我哋睇翻呢個露台咧嚇，出翻嚟呢度咧嗰個舒適度係非常之好，因為單邊位，所以咧我哋會見到嘅話咧，呢一邊嘅採光同埋正面採光都好好嘅。咁加之咧，我哋見到呢度有一個玻璃嘅連廊，咁呢個位置係做咩咧？就喺我哋剛才1樓入嚟嘅時候咧，花園，咁然後咧呢度咧就會係1樓嘅上邊嘅空中花園啦。咁我哋可以搭個梯
嚇人行梯，咁通翻過去嗰度。咁呢邊嘅位置咧，成個面積咧大概係40幾平方咧，可以攞嚟做空中花園都得。咁你唔夠嘅話，你做房間都 OK 嘅。咁呢一個嘅位置咧，相信睇過一手視頻嘅街坊朋友咧，都知道佢呢一個空間點樣嚟打造啦。嗱，咁呢套單位佢嘅面積咧係比109嘅戶型係稍微細咗啲啲嚇。咁但係嘅話咧，佢嗰個設計以及係間隔嚟講，基本上都係一模一樣嘅。咁大家如果係有興趣想喺呢度執翻一個筍盤嘅話咧，咁其實可以考慮到呢套單位嘅毛坯，你可以自己打造點樣嘅設計空間都 OK 啦。咁俾你一手咧慳咗足差唔多100萬嘅有餘啊！咁如果你係裝修嘅慳咗百幾萬出嚟，百幾萬你可以裝得好靚都 OK 啦。絕對係冇問題㗎啦。咁位置咧亦都係碧海銀湖嘅喺我哋嘅呢一區度嚟嘅。佢雖然望唔到湖，咁但係咧望花園喺花園裏邊咧，亦都會比較安靜嘅。咁啊，大家有興趣就同我哋聯絡啦。咁今日集就到呢度，歡迎大家關注翻 Helen 油灣區嘅頻道，我哋會更多筍盤同大家分享。下期再見，拜拜。